你第一次唔成功唔會代表你一世都失敗噶嘛，咁啊下次再嚟過咯。我有嘅就係青春，就係我嘅本錢。冇一個人係會即係由頭到尾都係贏晒噶嘛，你總會有高有低，所以首先要有心理準備咯。跌低咗冇嘢咁咪企翻起身咯，係咯，輸咗咪下次贏翻咯。咁我嘅情況咧，其實我第一張碟嘅時候咧係一個失敗嚟嘅，係勁失敗嘅。我係賣咗400幾張啊嘛，係啊，咁所以我係徹底地失敗嘅。作為一個新人當時嚟講，咁但係冇令我氣餒咯，我反而覺得我係預咗起步係難咧，咁係對我係一個鍛鍊咯，梗唔會開心啦。等下一次嘅機會咯，我真係好少會喊，本身個性係幾堅強嗰隻啦。喊係解決唔到問題嘅喎，喊唔係唔得，不過你即係喊完就要去收拾翻自己嘅心情，要去解決事情咁樣，你一定要即係做到底咯，就唔可以半途而廢啊，3分鐘熱度啊咁樣嘅，咁樣先至精彩咯。如果俾你所有嘢好順風順水，咁其實唔係好刺激嘅，我覺得。